第一條咧係關於 Kepler's third law 嘅，咁就係 T 二次方咧同 A 三次方成正比啦。咁但係因為我哋喺太陽系入面咧，咁所以 T 二次方咧直接係等於 A 三次方，因為個 K 係1。所以而家佢俾我呢一個咧，我寫翻個 T 做 subject 咧就係3/2啊，跟住 A 同埋 T 咧，大家記住 A 嗰個單位係 AU 啊，T 嗰個單位係 E 啊，咁所以我直接塞個30個 AU 落去就做到噶啦呢一個。咁你撳一撳計數機就會出翻嚟嗰個答案咧就係 E 嚟嘅，咁你就會揾到個答案係乜噶啦，應該係 dot 嚟嘅。咁第二條考翻啲 facts 啦，咁牛頓嗰個 universal gravitation 咧，即係 Gmn over r square 嗰個可唔可以解釋到呢一啲嘢咧？咁無論佢係 circular 定係 elliptical 咁嗰啲，全部都解釋到嘅。咁所以第一句咧係錯嘅，唔係淨係得circular 個 orbit 至得嘅啫。咁 it can explain Kepler's 3 laws of 嗰個 planetary 嘅 motion， 呢個都係啱嘅，因為去同一個時段掃出嚟嗰個面積一樣嗰個同埋嗰個 focus， 即係 elliptical 嗰個 orbit 嗰樣嘢咧，都係用到牛頓嗰啲去解釋翻嘅，全部用微積分係做到嘅。咁所以呢個係啱嘅。咁至於第三個 ，it can explain the orbit of planet。asteroid 即係隕石啦，同埋彗星 comet in the solar system， 呢個當然係啱㗎啦。即係全部因為係萬有引力，可以解釋翻點解佢嗰個軌跡會係咁。咁所以個答案呢係2、3嚟嘅。第三條呢，其實同第一條一樣嘅，其實都係考你 Kepler's third law，即係你要知道 T 二次方呢同 A 三次方成正比。咁因為我而家問緊你邊一個週期係最短嘛，咁如果我揾到嗰個 semi-major axis 係最短，咁個週期咪最短咯。咁所以我其實係揾呢一嚿嘢係最短嘅啫，呢度咁多個組合。咁我睇到第一個係0.33加4.11，因為我將兩個加埋除2咧，就係個 semi-major axis 嘛。咁個天文單位已經 AU 啦，但係唔緊要啦，佢哋全部都係 AU 噶嘛。咁呢一個組合加埋已經係最細㗎啦，咁所以個答案咧一定係 A， 因為佢個A 係最細，所以個 T 都係最細。咁至於第四條就講緊咧土星有好多個土衛㗎嘛，即係好多個月亮，其中一個叫泰坦啦，Titan 啦。咁佢嗰個 A，佢俾佢哋嗰個係 semi-major axis 啊，就係1.22乘10嘅6次方嚟嘅。咁至於佢另外俾你嗰個係週期嚟㗎，咁即係呢個係個 T 嚟㗎。咁如果我要揾翻粒土星嗰個質量咧，你自己好容易用個萬有引力就 derive 翻出嚟㗎啦。因為 Gmm over R 嘅2次方咧，我陣間呢個 R 咧其實即係 A 嚟㗎，因為佢係一個 elliptical 嘅 orbit，所以我又係用 A 唔用 R 㗎，就會等於翻centripetal force 啦 mR omega square 啦，跟住我就寫 omega 係 subject 啦。咁 omega 咧，我會寫係2π over t。OK， 將嗰個轉咗做週期。咁如果我剔咗個 omega square 係 subject 嘅咧，咁其餘嗰面咧就應該係會個 m 都約咗㗎，即係呢個 m 咧我哋約咗㗎啦。咁所以就得翻咧 Gm over r 3次方喺右手面嘅啫。但係我而家要揾土星嗰個質量嘛，咁所以我最後係個大階 m 做 subject 啦，就變咗做4π 2次方，跟住再乘 r 嘅3次方，跟住將個 g 咧就調翻過嚟。咁另外仲有個 t 2次方嘅，咁即係最後你條式咧係4π 2次方 r 嘅3次方除翻個 g 同埋 t 2次方。不過你要小心個單位啦。首先就係個 r 咧，個 r 其實係 a 嚟㗎。即係呢嚿嘢，你一陣間轉咗去咧，咁呢個係1.22乘10嘅9次方，因為我俾呢個係 km， 你要轉翻做 SI unit。咁至於個週期咧，15.9咧，你就要將佢轉翻做秒，15.9，咁一日有3600再乘24咁多秒㗎嘛，咁所以你塞翻個 T 係呢嚿嘢，同埋嗰個 A 係藍色嗰嚿嘢咧入條式度咧，咁你就會計到個 M 㗎啦。我印象中個答案應該係 boy 嚟嘅。
咁好容易撳錯計數機㗎呢一條。第5條就關於有粒隕石 asteroid 咧，就環繞太陽轉，佢都係俾咗個近日點同個遠日點你。不過你小心啦，因為其中一個係 A 啊，俾你講係 A 啊，我費事同個 semi-major axis 混淆咧。咁我陣間就用 A 派嘅，個 A 派就係呢個軌跡嘅 semi-major axis 啦。咁就係 A 加 B 除2，兩個加埋除2咧。咁至於條式係點樣咧？其實條式就同上面嗰條式一模一樣嘅啫。不過因為而家係揾週期啊嘛，其實我都係用呢條式嘅咋。但係我會寫翻個 t 係 subject 咯。你望翻上面條式咧，應該 t 2次方咧係等於4派2次方乘 r 嘅3次方，再除翻 gm 噶嘛。咁不過而家呢個 r 咧就唔係直接俾你啦。咁所以我塞翻個 A 派落去，即係個 r 咧其實係呢個 A 派嚟噶嘛，同呢個係一樣噶嘛。咁我試下塞落去就係 A 加 B 嘅2次方，跟住再3次方。咁呢嚿嘢你記住係 t 2次方嚟㗎 ，gm。OK。咁你發覺呢一度咧一陣間出嚟呢嚿嘢咧，2嘅3次方係8，咁呢嚿係4。咁約咗之後咧係個2喺個分母嗰度㗎嘛。咁所以我寫翻喺呢一度啦，即係再落去咧 t 2次方咧就會等於派2次方 over gm 啦。咁你嗰個 A 加 B 冇得喐㗎啦，都係3次方先啦。咁你而家頭先我話嗰個2嘅3次方同個4約咗咧就變咗2。咁而家咧我就全部嘢要開方啦，因為我係揾個週期嘛。咁最後個 t 咧應該係等於派跟住個樓下咧應該係有個開方2gm 啦。個樓上咧應該係有個 A 加 B 嘅3 over 2啦，因為兩邊剔咗個 square root 嘛。咁所以你見到個答案應該係 dot 嚟嘅。第6條咧就講緊個人造衛星環繞地球咁樣轉緊啦，跟住 which of the following graphs best represent total 啦。而家佢呢度咧，我唔知有冇人中招啦，係 total potential mechanical energy 啊嘛。如果係 potential energy 就會變啫，有 gravitational potential energy。但係呢個 E 咧其實係等於 KE 加呢個 gravitational potential energy 啦嘛。係佢冇開過個引擎咧，成個過程喺度運作緊咧。KE 加 PE 咧，即係個 U 咧，其實係一個 constant 嚟㗎嘛。咁所以根本呢一條係唔需要做嘅，係一條直線嚟㗎，由頭到尾都唔會變㗎。第7條就麻煩少少啦。嗱，而家有個地球喺度，咁我而家有個object 啦，我唔知係人造衛星定係乜嘢啦，我用藍色啦，就離開地球咧 R 咁遠嘅。咁跟住佢就會用一個速度咧去寫 v 啦，係咪啊？冇寫到，咁我就話個係有寫到個 v 咧就咁樣係沿住嗰條tangent 嗰個方向咁樣射出去啦。咁我諗有2樣嘢你要特別留意嘅。第一樣嘢咧就係如果我射出去嗰個速度咧係夠的話咧，佢就會固定喺一個 circular orbit 上面噶嘛。咁即係有一條咁嘅式啦。gmm over r 2次方咧，因為佢距離個地球係 r 咁遠嘛，呢粒嘢細 m 就係嗰粒嘢個 object 嗰個細 m 嚟嘅。咁因為係行緊個 circular orbit 咧，就會 mv square over r。咁你就會計到咧個 v 咧係會等於開方 gm over r 嘅。咁如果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咁當然啦，呢粒嘢咧就會環繞地球行緊個 circular orbit 啦，即係大約係咁樣啦。OK， 但係如果嗰粒嘢大過，即係如果我射出去嗰個速度咧係大過呢一個速度嘅，咁就有機會咧行咗一個 elliptical 嘅 orbit 啦。咁我睇下畫唔畫到先啦。咁啊類似咁樣啦。咁但係如果再大啲咧個速度咧，佢就會去咗個逃逸速度㗎咯，即係如果個速度再大啲咁揈出去咧，咁佢有機會咧就走咗去，永遠唔翻嚟㗎嘛呢粒嘢。咁但係我哋又知道個逃逸速度咧係等於
我寫翻喺呢度啊，個 V 逃逸嗰個速度呢，係等於開方2gm over r 嚟㗎嘛。你當呢嚿嘢係好近地面咁樣發射啊，咁所以如果我真係要做到，即係喺呢個距離咁樣離開到地球嗰個引力範圍內呢，就會係呢個速度。咁所以呢個 v 派呢，應該會介乎，佢一定唔可以快過個逃逸速度啦，即係2gm over r 呢個速度啦，亦都要最少個速度咧係維持到呢個 gm over r 啦，即係呢個 circular orbit 呢個速度啦，即係呢一個啦，亦都唔可以去到個逃逸速度，佢只會喺一個固定嘅軌跡入面出現㗎嘛。咁所以嗰個速度 v 派咧就會喺呢一個範圍內啦。你見到呢一個係第一個啊，我講緊第一個咧，其實係大過嗰個開方3乘呢嚿嘢嘛，係大過個逃逸速度，所以係飛走咗㗎啦，唔會喺個固定個軌跡度㗎。咁呢個咧其實除出嚟3 over 2係1.5嚟㗎嘛，咁1.5咪就係介乎喺呢度之間咯。咁所以呢個係得㗎。咁至於呢個咧係除出嚟係0.5咁啊，0.5咪細過呢一個咯，細過呢個即係佢只會一射出去咧跌翻落嚟地球咯，俾地球嘅引力拉翻落嚟嘛。咁所以個答案咧淨係2嗰個係得嘅啫。咁所以個答案係 boy。最尾呢一條咧就係關於有隻飛船 ，OK 係垂直地咧係發射上去啦。咁我就俾咗嗰隻飛船距離個星球嗰個 centre 嗰個 distance 啦，即係 r 啦。另外就俾咗佢嗰個速度你啦。咁但係我就想你將r 同埋 v 咧變成1 over r 同埋 v 2次方。咁其實呢個冇難度嘅，只係撳計數機嘅啫。將呢一紮嘢除翻個 r。就變成1 over r， 咁將呢一紮嘢咧，即係個 v 咧寫成 v 2次方。不過提翻你，如果我哋全部都係攞3個有效數字就3個有效數字啊，即係唔能夠有啲攞3個有效數字或者有啲就攞2個有效數字。我哋要統一攞咁多個有效數字或者係小數位嘅。咁點解我要想你變成 v 2次方同埋1 over r 嘅關係咧？因為就係想你睇到plot 出嚟嗰個 graph 咧，個 subject 係 v 2次方，另外嗰個 variable 係1 over r。其實呢條式係同咩有關呢？因為成個發射個過程咧，呢隻飛船嗰個 total mechanical energy 咧係不變嘅。咁即係其實 E 咧total mechanical energy 啊，就係1/2 mv 2次方 k 加 p 啦，再加負 gmn over r 嘅。咁呢樣嘢係不變㗎嘛，佢冇開着個引擎去加能量或者係有 air resistance 攞走啲能量啦。咁我而家只不過將呢條式咧 take 翻個 v 2次方做 subject 嘅啫。咁呢條式而家應該係變咗做 gmm over r 再加 E 啦。咁我會約咗個 m 啦，約埋個1/2啦。咁所以左手面咧就變咗 v 2次方。右手面咧應該係2gm over， 我寫1 over r 啦，再加翻嗰個 total mechanical energy 乘2 over 翻嗰個細 m 嘅，咁成條式就係咁樣啦。咁你會發覺到一樣嘢嘅，就係話嗱，而家呢個 v 2次方我 highlight 翻先，呢個就係綠色呢嚿嘢嚟嘅。咁你條 x 軸咧係1 over r 嚟㗎嘛，我用黃色啦，1 over r 啦。咁所以你睇到咧，你一陣間 plot 出嚟咧，應該係 plot 咗條直線嘅。你根據嗰啲資料，我大約嘅就係呢一個，因為好多同學你跟翻個資料幫佢 plot 到嘅呢條直線，一啲都唔難 plot 嘅，大約係咁啦。咁當然你個過程你一定要 mark 翻呢啲 point 喺度，而你就係 best fit 一條直線去 fit 到呢度咁多個唔係咁一致嘅 point 啊，因為冇可能係咁靚㗎。咁如果我用呢條式同埋 y 等於 mx 加 c 去比較呢，我諗你會睇到一啲嘢嘅，就係呢條直線嘅 slope 呢，其實係等於
2gm 嚟㗎。咁至於呢條直線嘅 y-intercept 呢，你亦都會睇到一啲嘢㗎，就係2乘以 e over m 啦，類似啲咁嘅嘢啦。咁我哋一陣間係需要用嘅。OK， 咁我再睇埋落去咯喎。我哋係用呢條直線去 solve 個 problem 啊。你會見到呢度有個y-intercept， 呢點係非常之緊要啊。OK， 咁你見到咧呢一點咧，即係1 over r 等於0嘛。咁即係咧，其實喺 r 接近無限呢個情況之下咧，我只可以話1 over r 等於0。如果係1 over r 等於0呢個情況咧，其實 r 係無限，咁即係佢已經脫離咗呢一個星球嗰個引力嘅範圍內啦。咁所以呢一個數據咧就會得到呢個 v2次方咧，就係話嗰個飛船已經脫離咗呢個星球嘅引力之下，去行緊嘅速度係幾多？即係話呢個飛船即使佢個引擎係熄咗，佢都會 keep 住呢個 v2次方嘅速度繼續行落去。而我計到呢個 r 係無限大嘅 v2次方咧，係等於大約係4乘10嘅8次方。你千祈唔好當咗4啊！你自己睇翻你個 scale 呢一度咧係有10嘅6次方嘅，咁所以呢度應該改翻係10嘅6次方。咁呢個就係嗰隻飛船去到無限遠嗰陣時嗰個速度。咁所以我哋直接喺個 graph 度揾到答案㗎啦。咁即係 v 咧其實係等於2乘10嘅3次方。咁即係其實係2乘10嘅，即係2000啦，2000個 meter per second。呢個就係 part A 嗰個答案嚟㗎。佢問嗰個飛船去到無限遠嗰陣時個速度係幾多嘛？原來直接喺個 y-intercept 嗰度揾嘅。OK， 佢呢度寫咗㗎啦。咁至於我點樣用呢個 graph 去揾翻呢個星球嘅質量呢？咁你自己望翻呢條式，我頭先提過㗎啦。就係呢幅 graph 嘅 slope 呢，其實就係2gm 嚟㗎嘛。咁個 m 咧就係呢個星球嘅質量嚟㗎嘛。咁所以如果我揾翻呢個 graph 嘅 slope 咧，咁你自己計啦個 slope。你求其攞2點嚟計，我個 model answer 計到嗰個咧，大約係4乘10嘅13次方。咁我見到好多人咧係計到嗰個數字係大約啱嘅，但係個10嘅 power 係錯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哋成日計嗰陣時咧，唔記得咗呢個係10嘅負7。咁所以你譬如你呢度攞出嚟係4嘅，其實係4乘10嘅負7。咁至於呢度咧就係乘10嘅6次方。好多同學唔記得，如果你處理得唔好咧，你最後嗰個10嗰個 power 都會計錯㗎。咁如果你用晒啲資料之後咧，咁我直接就話2gm 就等於4乘10嘅13次方啦。咁即係個 m 咧，我除翻嗰個，我將個 slope 除翻個 2g 咧就計到㗎啦。個答案大約係3乘10嘅23次方。OK， 咁我亦都見到有啲同學咧用咗另外一條式嘅，因為佢可能背咗一啲嘢咧，就話啦。GMM over R2次方咧，因為嗰個spacecraft 係環繞嗰個嘢轉嘛，mv square over r， 咁佢就話萬有引力就等於 centripetal force， 但係呢一個 concept 一開始已經錯咗啦，因為成個過程我冇話俾你聽嗰隻飛船係環繞住呢個 planet 係行緊一個 circular orbit 嘅。咁如果你用咗呢條式咧，有啲同學咧可能係背咗之前啲嘢咧，就會話 m 咧就等於 v2次方 over r 再乘 r2次方除翻 gm。咁你約靚咗條式之後咧，咁可能就會變咗啲咁嘅嘢啦嚇。以為好似同個 graph 有關係，但係其實你係唔需要用呢一條式去計翻嗰個大 M 出嚟㗎。咁所以呢個 concept 或者呢個做法係錯嘅，因為條題目由頭到尾冇話過俾你聽呢一個係一個 circular orbit。